係錄音嘅時間係2025年嘅5月19號星期一，英格蘭時間晚上7點23分，冇錯，夜晚7點23分。嗱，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係被譽為倫敦即係範圍裏邊罪惡之城 Clinton 啊。咁點解會走咗嚟呢度住咧？咁樣啲後話啦，一步步咁長。不過正因為即係自己嘅亂篤啦，咁樣就揀咗呢個地方咁啊，走咗嚟呢度住咁樣。咁 Clinton 呢個地方係咪真係如即係網絡上邊所描述嘅，又或者喺新聞報導裏邊即係所報導嘅嗰啲咁兇狠？即係我唔記得係1年55宗謀殺案，定係1個月，定係1日啊？我兩立白眼望到有咁嘅資訊。但係就如果涉及人命嘅話咧，我相信報道裏邊所講嘅案發地點咧，真係喺呢一度嚟嘅。咁至於即係每一單案嘅案情都唔一樣啦，所以唔能夠一概而論。不過由於我咧就即係細個時候咧都有住過廟街、炮台街嗰一頭咁樣，咁所以有幾樣嘢咧就可以用嚟界定，又或者 measure 嗰個地方係唔係一個好兇險啊？好啲危機四伏啊！即係好容易就會即係惹嚟殺身之禍，又或者係咪身處一個即係罪惡之城咁樣嘅？第一個 measurement 咧就係個街頭罪案係咪好嚴重啊？其次咧就係非街頭罪案，即係室內啦爆竊啦，又或者入屋行劫啊，又或者係縱火啊，呢啲喺室內發生嘅一啲罪行。咁先講街外㗎啦嚇，如果喺街外嘅咧，莫過於就係即係打劫啦、搶掠啦，即係 snatching， 又或者係持械行劫啦嚇。會唔會即係揸架車走去撞入人群咧？咁首先要有人群先啦，呢度就冇乜人群即係聚集嘅地方，咁所以就目前為止我都即係我唔認為呢度會有即係揸架車撞入人群呢啲咁嘅恐怖活動咯嚇。咁至於嗰啲喺街上邊你會見到一啲可能你認為即係應該咁講，你喺街道咧可能會見到一啲導遊啦嚇，又或者一啲即係衣衫襤褸啊，喺條街度瞓啊，又或者係你覺得點解好人好姐咁樣會喺條街度咁樣度食煙啊，又或者唔返工啊咁樣？唉，日光日白邊度都有啲咩人㗎啦，我夠唔返工啦，係咪先？咁但係先講一下，大家好主觀地認住毒品使用者，即係簡稱導遊啦嚇，佢哋就會係即係所有罪惡嘅根源咁樣，因為佢哋即係好需要錢去買毒品嚟吸食啊，即係上電啊咁樣，咁所以咧佢哋一定會即係見人就搶，跟住咧就會對即係社區治安咧構成一個好嚴重嘅禍患咁樣。有冇常識㗎？有冇腦㗎？有冇讀過書㗎？噏得出呢啲咁嘅嘢嘅人，又係呢所謂讀過書嘅人話食咗啲毒品之後咧就會影響身體，跟住然後咧就會即係由即係身壯力健就變成係即係皮黃骨瘦，然後就即係失去原有嘅即係能量啊，然後即係變得係即係病夫啊咁樣噶嘛。既然無論體能同心智都因為毒品而被毒品摧毀嘅話，咁佢哋何來有本事有氣力去搶你啲嘢咧？你有冇腦㗎？你有冇智力㗎？使唔使驗下？即係呢啲咁嘅歧視毒品使用者都算數啦。咁我想問啦，一日24小時喺咩嘅情況之下，喺咩時段呢啲咁嘅即係導遊啊、吸毒者啊，佢哋真係會對你嘅財物喺街頭上邊會構成嚴重嘅禍患咧？喺佢哋即係啱啱上完電之後嗰60分鐘，上電前嗰60分鐘，
定係喺佢每一次藥力發作以及衰退中間嘅嗰個空窗期？如果佢係吊癮嘅，即係話佢喺吸食之前嗰60分鐘係最吊癮，即係最辛苦嗰段期間，佢自己都係點床點隻，因為未有下一轉嘅毒品去吸食，去補充嗰個佢對毒品個依賴嘅話，佢何來會有個氣力，有嗰個你知道 snatching 啊，即係呢個即係揈金鏈又好，即係街頭搶掠又好，佢係需要有一個準確嘅判斷，知道呢個人佢恰得過，佢跑得贏佢。同埋要遇到呢一個人旁邊冇其他人，單對單，咁你先至有機會喺佢身上度搶掠到值錢嘅嘢㗎嘛。咁如果呢啲享負盛名就係話好多街頭罪惡嘅罪惡之都嘅話，咁仲有冇人會穿金戴銀行出街去等俾人揈咧？會有嘅，即係佢讀咗好多書啊，智力好高啊，驚死冇人知佢有錢啊，係啊你啊！同你老豆老母啊嚇，咁就會成為有機會成為呢啲即係好急需要錢或者能夠變賣到現金去購買毒品食下一餐嘅度有嘅 target。但係又係你哋話佢哋被毒品摧毀咗佢嘅體能同智力咁樣，咁佢有咩本事可以喺吊癮嘅期間口水鼻涕都開始嚟嘅時候，然後就判斷到呢一個咧就佢搶得過，佢身上一定有值錢嘅嘢咧。仲要係就算係單對單成功俾佢搶到，佢仲要跑得快過呢個受害人喎。又係你哋話，又係你哋啲讀咗好多書嗰啲人話佢冇體能嘅。好，咁跟住就係如果唔係喺吸食毒品之前嗰60分鐘，呢啲人會構成禍患。咁即係喺吸食之後嗰60分鐘，佢知呢頭上行電，跟住佢喺度嗨緊嘅時候去搶嘢，又係你哋啲讀咗好多書、智力好高嗰啲人話毒品會摧毀咗佢嘅體能同心智，令到佢哋咧暈暈沌沌咁樣，唔知自己做緊乜嘅咁樣。咁佢喺受藥物影響嘅時候，佢仲點會得閒去街道嗰度望住其他人啊？邊個係佢嘅獵物咧？邊個身上可能會有錢咧？等我去搶佢先，等我嗨住咁搶先。咁即係喺藥物對呢一個吸毒使用者發揮得最強藥效嘅嗰60分鐘，佢應該都唔得閒去搶你啦，係嘛？喺度即係 enjoy 緊佢嗰個藥物效應。好啦，咁即係假設佢係12點鐘吸食毒品，咁即係之前60分鐘、11點或者係之後嘅嗰60分鐘，佢都唔會，亦都冇能力去對其他人喺街上面進行任何呢個即係危害嘅話，咁即係一日24小時，起碼有2個鐘，佢係唔得閒，亦都冇能力去對街上嘅路人作出任何嘅攻擊或者搶劫，係咪啊？咁如果一日食3餐啦，或者唔咁講係咪？即係嗰啲入毒販好得人驚嘅，日日都要食好多嘅，4個鐘頭食一次咧。好啦，4個鐘頭食一次，咁即係扣除嗰2個鐘頭嘅話咧，同埋下一餐嘅頭尾嗰2個鐘頭嘅話咧，咁即係喺每一餐吸食毒品中間嘅間隔當中咧，就有2個鐘頭咧，就係藥力過咗，而下一餐吊癮之前未嚟，即係吊癮嗰個反應未嚟之前有2個鐘頭咧，就有呢個間隔嘅，既唔係嗨緊，亦唔係吊癮。咁呢2個鐘頭係咪就係佢哋最有機會為咗要諗定下一餐要揾錢去買下一餐嘅毒品而去揾錢咧？冇錯啦，識得咁樣諗同咁樣計嘅人咧，唔需要讀過好多書，唔需要智力好高，佢只要10隻手指健全咧，數手指係數得出嚟嘅。OK， 所以係啊。你啊，同你老母啊，都有呢個能力去做咗呢個計算嘅。好，咁就去睇下呢2個鐘頭係 daytime 啊，定係夜晚啦。因為你永遠唔知道呢個吸食毒品嘅使用者，佢
佢嗰個 routine 啊，佢一日嗰4個鐘頭一次嘅吸食毒品嗰個行程啊，嗰個生理時鐘啊，呢2個鐘頭係擺喺你嗰個作息嘅邊2個鐘頭裏邊啫嘛。即係話，如果你個作息嗰個時鐘同佢呢個吸食毒品嗰個生理時鐘，一定要係 match 到佢嗰2個鐘頭，既冇受到藥物嚴重影響，亦冇嚴重吊癮反應，神志同體力都恢復到即係叫做佢嘅正常啦嚇。而咁啱佢就喺呢2個鐘頭裏邊遇到你嗰個作息咁啱，又行出街，然後喺路上嘅某一個地點，即係由布魯塞爾坐火車去到阿姆斯特丹，中間飛過幾千里路，遇過幾百萬人，然後你2個相遇，click 到，然後佢又覺得你又有錢，而你身上又真係有值錢嘅嘢，於是乎 click 咁樣 click 到嘅話咧，你先至會有個交集，然後先至完成呢一個搶掠。講都講得咁甩咳，如果真係發生嘅話，都真係個機率都好啦。咁至於頭先講咗呢個就係喺街上邊啦嚇，即係室外會發生嘅街頭罪案啦。咁會唔會呢啲咁嘅即係嗰2個鐘頭係喺夜晚，然後又或者係日頭成家人出咗去，跟住然後咧佢就即係打破玻璃，跟住爆格，然後就去屋企搜掠咧咁樣。一定會有呢咁嘅情況嘅嚇，即係但係亦都係基於一個最基礎嘅咧，就係佢首先能夠判斷到呢一間屋或者呢一個 premises 佢有能力去 break in 啦。然後裏邊冇狗啦，冇閉路電視啦。但係如果佢即係已經係嗰個即係好 desperate， 即係好似好走投無路，一定要我一定要揾錢，我一定要揾錢，即係好渴望得到一啲貴重金屬啊、貴重物品啊，去換取現金，然後購買下一餐嘅毒品嘅時候，咁佢都真係可以唔理咁多啊，衝啊！咁但係喺咁嘅情況之下，夾硬 break in 一個 premises， 你覺得佢成功率又或者佢嘅失敗率高啊，定係成功率會高咧？毫無疑問，如果呢個區有好多呢啲社會隱患啊，又或者即係潛在嘅會干犯罪行嘅人口越高，咁當然嗰個犯罪率就梗係要越高啦。咁請問有邊個地方犯罪率係唔高嘅？就算喺啲咩議會啊、莊嚴殊勝嘅議會裏邊，經常都聽到話唔係呢個賣乜賊，就嗰個賣乜有咩奸咩賣咩賊㗎啦。好似嗰啲咁莊嚴嘅地方都唔係好乾淨嘅啫喎，應該肯定好污糟添。咁 Clinton 呢度係唔係？即係要住過1年半載，就會知道多清楚啲咯。不過如果你身邊有朋友喺Sum 1啊、Sum 2啊嗰啲地鐵裏邊俾人監生喺地鐵車廂裏邊搶咗個手機啊咁樣，咁我諗 Sum 5呢度 Clinton 呢度咧就暫時應該我好似未有喺街度即係見到有人搶掠。不過喺錄影之前嘅較早前咧，我隔離屋咧，而家都望到後邊呢座咁嘅 Princess 隔離屋咧。門口係發生過即係激烈嘅打鬥，而有好幾把唔同嘅聲音咧，都講同一句對白嘅，即係 You are dead, you are dead。咁而我亦都拍咗呢少少片段啦，咁樣陣間即係會喺度會睇到嘅，就係喺門口有啲打鬥咁樣，隔離屋嘅咋啊？咁而喺呢一度咧，隔離房咧係會唔停咁嘭門嘅。
咁可能喺度嘅文化咯嚇，咁就相當 man 咯嚇，即係總之出入就嘭門咯，係嘭門喎，咁咯。咁係咪一個適宜即係外地人喺呢一度落地生根同埋有嘭？即係尤其是即係 BNO 5+1咁樣，即係咪適宜啊嚟呢度？聽唔聽到啊？嘭又嘭咗門。適宜喺呢個地方裏邊，即係融入社會，即係成為一個英國人咧咁樣。咁睇下你幾多歲啦，同埋你即係喺你嘅即係出生地，即係譬如我喺廟街，我喺炮台街嗰度都住過咁樣。即係度有街頭罪案、罰金鏈，即係即係夜晚行出去油站嗰度間超級市場嘅咁樣，就開到夜晚午夜12點嘅咁樣，咁路過好多唔同嘅地方啊，隔離屋啊咁樣咧，都會即係有一啲同煙草唔多似嘅，又好似即係由燃燒植物產生嘅氣味咁樣，就四處飄蕩嘅噃。咁你話對一啲即係成年人，就算即係喺外來人咁樣有咩影響咧咁樣？我覺得都唔夠喺呢度長大或者喺度附近即係咯 born and raised 嘅啲細路咯咁樣。即係可能從小就已經即係對呢啲燃燒嘅煙草或者植物嗰啲味道產生咗依賴啊，又或者令到佢哋就好似之前喺板橋嗰個地方嗰個托兒所咁樣咧，有24個僆仔都未夠4歲，但喺體內咧就已經係尿液樣本裏邊驗出有佢哋嘅第3級毒品嘅殘留物咁樣咯。即係呢啲即係各處鄉村各處風光啦嚇。但係以下有少少即係求生伎倆咧，都可以即係提供嘅，亦都係多年嚟我喺唔同嘅地方，譬如係一啲亞熱帶啊或者熱帶嘅城市啦，咁又或者一啲即係號稱聲稱即係自由民主法治嘅地方啦，但係佢哋都有一個藉口，就係因為日頭太陽好猛烈，咁所以咧佢就將車廂嘅玻璃全部貼晒黑玻璃紙咁樣，日頭日光。即係太陽曬到正咁曬落嚟都好啦，你都冇辦法可以睇到車廂裏邊係咩嚟嘅。亦即係又稱叫做黑箱作業啦嚇。咁呢啲咁嘅地方佢哋啲車，你永遠冇辦法喺外邊睇到車廂裏邊嘅狀況嘅話，其實係好危險嘅。即係點解會咁多致命交通意外？就係因為佢哋連頭尾玻璃都係遮到黑晒嘅喎，真係一架黑箱車嚟嘅喎，黑箱作業嘅黑箱車嚟嘅噃。不過算啦，黑箱車係裝咩嘅？梗係唔係裝活人啦，裝死人嘅嘛，引發致命交通意外，好合理嘅事嚟嘅嚇。咁如果你發現即係你出入嘅地方都經常有呢啲咁嘅車，停喺個路邊嗰度，落雨天嘅時候咧，都唔會落雨天嘅時候，又或者冬天嘅時候咧，係會着住個 engine 着住個車頭，跟住然後就即係因為又有冷氣啊，又有 air condition 啊咁樣，咁所以就你要聽到個夜媽媽3、4點車頭着住，咁然後就喺你即係出入嗰個地方對面馬路咁樣停咗架車。又或者係慳啲啦，於是乎就唔着個車啦，但係就落少少玻璃有條罅咁樣，咁喺裏面食煙啊咁樣嗰啲咧咩？你見到呢咁嘅狀況嘅時候，你覺得你自己嘅安全受到影響或者危害嘅時候，但係你又冇辦法睇到車廂裏邊發生咩嘅話，你呢個時候就需要一個強力嘅或者好似好強力嘅一個咁嘅電筒。咁呢電筒我嚟做乜嘅咧？好明顯就係我哋睇車輛裏邊發生咩事啦，所謂照田雞啦嚇。但係有個技巧嘅，無論嗰架車係生車或者死車都好，生車固然知啦，即係着住個車頭嘅即係或者係行駛間有我哋叫生車啦，又或者車輛裏邊有司機啦，明顯地睇到有司機咧，即係譬如話佢着咗個車頭嘅咁樣，未知係架生車咯。如果佢個車頭冇着嘅，啲玻璃搞上晒嘅，但係你又唔知裏邊有冇人嘅，嗰隻叫死車咯，即係你唔知裏邊
有冇司機啊嘛嚇。總之裏邊有人嘅，或者有人嘅跡象嘅話，呢啲叫生車；冇嘅就叫死車。OK， 無論生車死車都好，都唔好喺擋風玻璃車頭咁樣就嚼埋去，唔好。OK， 另外一個就係睇下啦，如果係即係譬如即係奉行呢一個普通法嘅，譬如英國啊，或者英聯邦地方啊、英聯邦國家嘅地方啊咁樣，咁佢哋開右邊嘅嘛，即係左上右落。白門唐太咧就喺右邊嚟噶嘛，相反嘅咧就係嗰啲自由民主法治嗰啲地方咧，但係黑箱車食滿街走嗰啲地方咧就係左太噶嘛，唔好喺唐太嗰一邊駛埋去，即係唔好駛落個司機位度。嗱，點解咁講咧？因為呢兩個地方咧，萬一車輛裏邊係有人，而萬一佢係持有槍械又或者攻擊性武器嘅話，你咁樣嚼埋去嘅話咧，你直接 trigger 到佢，或者俾佢一個好強一個口實，一個攻擊你，甚至乎向你開槍嘅一個咁嘅藉口咯。嗱，持槍嘅唔一定係壞人嚟嘅，唔夠好差啊！嗰啲差人咧都有槍噶嘛。而你有冇槍啊？你冇啊嘛，你係血肉之軀嚟噶嘛。你冇理由俾機會佢開你槍噶嘛，所以咧要知道呢一架令到你覺得你嘅人身安全有懷疑、有危險，但係你又冇槍喺身，而呢個車廂裏邊可能係有人持械噶嘛，咁點樣去用電筒照田雞，知道裏邊有冇人同係唔係壞人定係好人嘅最佳位置？喺邊度咧？就係車尾，因為如果你喺車尾駛埋去嘅話，其實我哋嘅目的只係想知道車籠裏邊有冇人。我哋只要 clarify 到車籠裏邊有人或冇人，就已經完成咗我自己要嗰樣嘢噶嘛。而喺車籠裏邊真係有人嘅話，咁都係佢嘅後尾枕俾你照到啫，唔會對佢雙眼有一視力構成任何嘅。就算佢係當緊值，又或者係佢喺度執勤都好。你照佢後尾枕，唔會影響佢工作㗎。當然，佢會覺得你做咩要知道我車裏面有人啊？我唔照過，我點知裏邊有冇人？我唔知裏邊有冇人嘅話，我點知裏邊嗰個係好人定係差人啊？大晒啊！黐隻白玻璃停喺夜媽媽停喺個路邊度，你大晒啊！自由民主法治啊！同樣地，你喺如果係獨自徒步，一定要喺夜間啊，喺呢啲咁嘅地方徒步。你係放狗又好，或者係出入又好，返工放工又好，或者返屋企都好啦。你係一定要置身喺呢個咁嘅路邊嘅話咧，千祈唔好行人路。重複一次，千祈唔好行人路，因為好多地方咧，即係嗰啲咩，行車嘅車道咧，一定會有路燈照到。行人路咧，唔一定有行人，即係唔一定啲街燈係會照到行人路嘅，但係一定會照到馬路嘅。所以你喺有燈光照射嘅地方去行走嘅話咧，唔係安全，而係你一定會俾人見到。嗱，呢個就好重要嘅。一定要俾人見到你置身喺呢個咁嘅場合裏邊。第二，你亦都可以有足夠嘅視線，即係足夠嘅光源、足夠嘅照明度，睇住自己地上個影。如果後邊有人跟你嘅話咧，佢嘅人未到，因為啲街燈有機會係喺後邊照上嚟噶嘛，咁佢嘅影會先到噶嘛。咁你留意你自己地下即係附近啦嚇，即係喺你之後嘅上面有冇人影啦嚇。第二，咁當然你梗係唔會喺呢個時候帶 earpiece 去聽你中意嘅音樂啦，又或者睇呢個節目啦。你會聽到後邊有冇腳步聲跟住你。同樣地，如果地上係冇人影，但係有後嚟即係喺後邊行駛嘅車，咁佢會有車頭燈噶嘛。咁你咪見到燈光咯，你咪知道後邊有車咯。你知道後邊有車，
上緊嚟，究竟你可以聽聲判斷到佢嘅速度係快定係慢。如果係嗰啲好神秘嘅慢慢咁樣，然後就又或者喺你面前急停咁樣，呢個電筒就好有用啦。因為喺咁嘅情況之下喺度出現，然後喺你面前急停，又或者後邊有人影嘅時候，先講咗後邊有人跟啦。後邊有人跟嘅話咧，千祈唔好等佢真係走上嚟，又或者急步靠近你。你一發現後邊有人跟，你一定要回頭望。回頭望順勢咧就攞住個電筒，唔一定用住先嘅。你回頭望，見到佢發現你，如果佢嘅行色有意，又或者佢開始急步即係上嚟想 action 想喐你嘅時候，咁你就梗係着個電筒懟佢塊面啦，係咪啊？只要佢嘅視力受到暫時嘅干擾啦，咁你已經可以拔足飛奔啦，係嘛？仲等？同樣地，如果係有車喺你隔離嘅時候，1、2、3，即係就係照住先咯，嚇！照田雞照住先咯。同樣地，如果你能夠因為佢哋揸車嘅話咧，就有一個笨嘅地方嘅。你照住佢哋之後，你就唔好向住車頭嗰個方向去走啦。你翻轉頭，因為車要掉頭咧，就一定好慢嘅。你係有足夠時間離開現場嘅。千祈唔好順住個車頭嘅行車方向咁笨實啊！咁你就有機會可以即係令自己唔受損失，又或者令到你嘅生命比較安全啦。喺嗰晚 ，OK。第二，除咗有呢個咁嘅電筒可以幫到你之外咧，我哋都會着呢一種有帽嘅衫嘅。OK。喺置身呢啲咁嘅地方嘅時候咧，出入如果你真係一定要着嘅話咧，我建議咧將呢一個咁嘅帽嘅地方咧，將佢收窄，變成咁樣。即係變成一個，即係啱貼住你條頸呢個咁嘅位置。當然梗係唔好勒住啦，你唔好癲啦，勒住。咁令到後邊呢個地方咧，就係變成一個密封，就唔會變成一個即係一個 opening 喺度咁樣。點解咁做咧？因為有啲號稱自由民主法治嘅地方咧，係好中意插贓嫁禍㗎。如果你開咗一個咁嘅袋嘅話咧，第一你永遠唔知道幾時會有人擺咗啲唔知乜嘢落呢個窿度，然後就跟住前邊就有人截停為搜你身，跟住你真係水洗都唔清啊！喺你身上揾到㗎，而佢係唔需要點樣要你剝衫啊，或者即係踎低起身跳鴨仔跳啊，唔使㗎。佢一伸手落去就已經又可以插贓，又可以檢獲，哇！一舉幾得啊！哇！睇下 OK 3、2、1，哇！哇！哎呀！所以咧，將呢一個咁容易俾人插贓嘅地方，咁同埋即係幾型啦，都幾靚仔啦，咁樣係咪先啊？OK 啊。第二，你咁樣索緊咗佢之後咧，你可以減少咧俾人從後1、2、3就將呢啲帽一拉後，咁你就會失去平衡，然後就跌落地上就任人魚肉，係咪？呢個係另外一個方法去保障你自己嘅安全。咁以上咧就係置身喺罪惡之城、黑箱作業嘅地方咧，一個自保嘅方法，希望可以幫到你。拜拜。Oh, very often. Well, in there or there?